絕對空虛。你仔咁樣上到底？哎呀，哎，俾個擁抱你啦，哎呀，俾個擁抱你。喂，今年一唱歌，我益下啲粉絲2蚊斤，你係咧你？你咩感覺？哇，一年試過咯，好巴閉喎，11年前，唔係呢種歌㗎，巴閉11年前啦，哇啲咁油啊，哇出世油，顏靚仔啊，哦即係你話佢啲唔靚，唉即係佢啲靚啫，顏死仔又貌又絕對空虛。變咗唔係哇！絕對空虛，哇！你唔好打喎！哇！啲大紅皮喎，又靚，靚，邊試過啊？顯字都等你拍字啊！快啦，開始啦，我唔緊你噶。你賣幾時啊？唉，多謝。我得7年㗎啦，冇7年。你係真係？喂，我雖然冇陳皮種嘅出名，但係咧我啲水平唔差過陳皮種嘅。掂唔掂啊？好似手個輕卡一下地到啦，就咯，請埋佢，又另個架，得啊得，唔得啊下次走。唉，嚟，絕對空虛。你仔咁樣上到底？哎呀，哎，俾個擁抱你啦，哎呀，俾個擁抱你。喂，你睇下啦，啲農戶貨咧嗰啲，你睇到未？嗰啲叫做冇洗過，啲泥巴。你識人？農戶貨兩到去，你得唔得啊？你條腰得唔得啊？喂，你睇下你收我買三毛茶啫，咩啊？買咁佢要放我啲皮啊，哦，係啊。我以為比較嗨啊，佢哋識過嘅東西都喺度貴嘅。唉，我哋喺貨喺得好多嘅嘢。我其實咧，我買皮咧唔係睇年份嘅，我就買品質。你同我講20年都冇用，你明白？100蚊斤餅我都唔會買。我哋買嘅係品質。